大家好，有冇諗到今晚煮咩餸啊？嗱，唔使煩，即刻學識煮一款番茄炒蛋呢，就今晚唔使再食午餐肉豉油蛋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啲材料先。首先呢，就有我哋嘅最靚最正嘅番茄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幾靚啊，幾紅啊，食到呢個面都會紅卜卜噶喎。呢度呢，就有一粒蒜頭、洋葱、蛋、麻油、茄汁、蠔油同埋最後呢，就係呢個老抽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準備啲材料先。番茄就咁切就得㗎啦。洋葱、蒜頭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可以打個蛋啦。雞蛋好簡單嘅，就咁4隻蛋一齊打。嗱，點解我咁中意番茄炒蛋呢？第一，又有營養；第二呢，又經濟喎。我計過嗰條數啊，番茄過3，4粒蛋過2，蒜頭洋葱2毫子啫嘛。加埋3蚊都唔使，出去飲杯凍奶茶都唔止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煮啦。嗱，首先呢就係炒咗個蛋先，個蛋呢就唔使煮咁熟噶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起咗佢先。而家呢就可以爆蒜頭同埋洋葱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個番茄。落咗個番茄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嗰啲味啦，茄汁、少少蠔油、鹽、糖1個茶匙，少少老抽。好啦，而家煮到差唔多，我哋就可以埋芡啦。落少少麻油，嗱，而家最後呢，我哋就落返個雞蛋啦，兜一兜就得㗎啦。好香啊，係咪睇到都想食㗎？咁大家喜歡呢，都可以落少少青葱，仲靚啊！哇，大家睇下個效果幾靚啊！試一啖先。哇！個番茄呢又有口感，個蛋呢又好滑，呢個番茄炒蛋真係正。大家記住啦，一定要煲多啲飯。我阿媽平時食半碗飯啊，有呢個餸2碗都唔夠啊！大家即管試下，正。